各位大家好，欢迎嚟到高潮正能量嘅时间啦！小市民凭良心做实事，讲真相啊！系啦，今集咧将会同大家咧去分享啲咩内容咧？嗱，将会代续咧讲彭定康当咗自己啊系英国皇帝啊，跟住咧就系话用BNO 咧点香港人咧 BNO 有呢个居留权啊，跟住第二个咧就系想分享一下咧台灣民進黨啊提出咧修訂嗰個港澳條例第十八條啊，即係嗰個政治庇護程序啦。咁咧又喺度嗰個食港人嘅人血饅頭。咁啊喺節目開始之前咧，希望大家咧訂閱、分享、贊好啊，同埋留言高Sir嘅頻道，好嘛？咁啊即係嗰個講小題外話先啊，即係嗰個原先咧高Sir正能量，今集咧就想即係停一日啊，即係因為實在太攰啦。琴日一朝早走咗去清潔啦，即係清晨嘅時間咁啊，多群合作去即係去咗好多唔同地方去清潔。咁啊，跟住咧就係擺街站啊，高Sir都去咗擺咗兩個街站，咁啊希望咧就係嗰個接觸市民多啲啦，咁同埋咧即係都係可以同佢哋去解説下嗰個國安法啊嗰個情況，同埋了解下民意。咁跟住咧到晚上嘅時候咧就去政壇新秀啦，去即係因為政壇新秀突破十萬啊嘛，咁跟住咧就係順便咧打個氣嘅，即係打個氣啦，同埋祝賀下亮亮。咁到12点钟到啦，咁啊開始就係食第一餐晚飯。咁跟住而家錄片嘅時間咧就係1点钟。咁啊不過即係嗰個都希望咧就係每日都係希望咧為市民去注入一啲嘅正能量。咁啊嚟緊今朝咧就係又係一樣噶啦，朝頭早有個會開，咁跟住咧就又係擺街站啦。咁啊推動兩樣嘢，第一醒目選民行動，第二咧就係嗰個國安法，係啦，咁啊即係希望咧得到更多市民嘅支持，咁我哋去立咗呢條法例咧，就係保障我哋嘅即係最緊要即係現實啲啦，就係保障市民嗰個利益啦。咁跟住希望咧各位市民去多多支持。咁啦，咁首先咧就係回顧翻琴日高Sir正能量，咁即係見到有幾位市民啦，即係俾一啲嘅暴徒，我哋唔好講阿師咯，係濫用私刑啊，去打傷咗，希望咧祝佢哋咧就係嗰個早日康復啦。咁同埋咧都係佢哋好勇敢，俾啲讚賞佢哋。咁不過咧，即係奉勸各位市民，千祈咧就唔好喺暴動嘅，即係啲暴徒暴動嘅時間咧，走出去同佢哋理論，因為佢哋用佢基本上佢嗰啲就唔係理論，唔係歪理，即係根本就係歪理。佢哋成日咧話爭取自由啊嘛，係咪？咁第一，我都唔知佢哋有咩唔自由啊，即係。唯一諗到一樣嘢嘅就係咧，佢哋冇自由，就係因為咧冇自由，想打邊個就打邊個啊，係嘛？因為點解啊？因為香港有法治啊嘛，係咪？佢哋而家咧就係咧要自由啊，自由到咧就係咧啊，邊個同佢政見不同咧就起佢底啊，即係輪流玩佢啊，或者係咧再嚴重啲嘅就係用私刑啊，即係。打圍打佢，跟住用私刑攞個磚頭掟死佢，跟住用私刑攞火燒死佢。啊，佢哋係要咁啊，佢哋要嘅自由。咁所以高Sir咁樣睇，立國安法就係正正佢哋驚係乜嘢？唔俾佢哋用咗私刑啊嘛，係嘛？咁正常人平生不作虧心事，夜半敲門也不驚，所以咧立國安法咧係完全冇問題嘅，即係因為大家最緊要係乜嘢？大家都唔係漢奸啊！好啦，咁今日正題想分享一下兩樣嘢。首先回顧翻琴日高Sir都有分享過嘅，就係彭定康啊，彭定康咁即係嗰個英國嗰只英國走狗啦，即係每一次咧就係香港有啲乜嘢嘅政策，即係我哋叫國家啦，有啲咩政策去俾香港嘅時候咧，佢硬係咧都會出嚟出聲嘅。啊！即係佢懷裡緊，即係自己咧，都仲係港，即係港督啊！咁
因為過氣港督，咁啊，基本上喺英國其實都冇威力嘅，咁啊，但係點解佢好似一個土皇，即係一個土皇帝咁咧？咁啊，佢喺23號嗰日咧就接受訪問，就話咧，即係首先咧就批評啦，即係我哋國家啦，就係話違反咗嗰、那個摧毀咗，因為摧毀咗中英聯合聲明係嘛，即係嗰個立國安法啊嘛，咁啊高 Sir 琴日都有批評過去噶啦，喺呢度咁唔再多講。不過咧，佢咧就話咧，英國啊應容許 BNO 持有人咧就有英國嘅定居，即係英國嘅居留權啊，居留權咁啊，即係當然即係熟知嘅話咧，咁啊高 Sir 都有個質疑。第一啊，佢又唔係英女王啊。即係佢係咪當咗自己咧係英國皇帝咧？如果係英國皇帝，佢當咗自己英國皇帝，可以代表英國去講嘢嘅話咧，咁佢係咪叛國咧？啊，即係我哋英女王仲山勾勾咁啊，佢點解可以代表個國家去講呢樣嘢咧？啊，即係高 Sir 質疑啊，韓定康第一樣嘢就係佢係咪想叛國啊？即係嗰個推翻英女王啊！第二就是咧，英國咧，即係大家可以留意，英國之前就脱歐啊嘛，係嘛？即係英國搞獨立喎，即係搞獨立喎，咁獨立啦，咁啊跟住啦，就係話英國都要搞本土主義，點解脱歐就係想搞本土主義，爭取利益啊嘛，係咪？係啦，咁跟住啦，就諗啦，喂，佢會唔會俾一個居留權俾香港人呢？嗱，大家去諗下，喂，外國咧有個文化嘅就係、是、排華啊嘛，即係排華，跟住而家搞埋獨立嘅話，咪更加排華。咁所以你話啦 ，BNO 擁有居留權，談空啦，係嘛？彭定康講呢句，即係講話 BNO 有居留權，兩個用意，高 Sir 即係諗到，第一佢想做土皇帝嚇。就是想推翻英女王，所以佢講嗰啲大言不慚嘅嘢，係嘛？咁或者第二就係咧，佢點港人點香港人，即係話透過呢啲咁嘅説話，去俾一啲希望啊，俾香港嗰班咁嘅戇鳩仔啊，即係啊嗱，你衝啦，你衝啦，你掟啦，啊打亂曬個香港啊，咁跟住咧，你就有機會去擁有居留權啦。咁但係大家都知道，當我哋有好多嘅手足喺去入獄嘅時候，你哋又舉曬英國旗嘅時候，咁跟住英國會俾啲乜嘢你咧？係嘛？大家去諗一諗呢樣嘢啊！咁啊，即係嗰個彭定康都唔係一個好東西嚟㗎啦。咁啊，即係當然，即係之前啊，前港督魏若信都有講翻出嚟，去即係出到嚟講翻一句公道説話，就係同我哋香即係彭定康喺過往嘅修例事件有冇去譴責一啲暴徒去使用暴力先？佢成日話愛香港人，有冇去維護先？即係好似高 Sir 咁，其實高 Sir 1997年畢業，即係之前港英年代啊嘛，咁嗰陣時。彭定康都係即係基本上都係我嗰年代個港督嚟噶，基本上我俾人起底啊，俾人蝦到震，佢有冇出嚟同我講過一句公道説話 ？No， 係啦，冇。但係魏奕迅佢真係講人話啦，即係話佢第一譴責暴力係嘛，譴責暴徒喺個英國國會裏邊係嘛，講翻啲人話，講翻啲佢自己眼見嘅嘢啦，係嘛。即係同埋，大家都唔係佢哋唔係身處喺香港，點知道香港真實情況係咪？咁所以啦，即係奉勸各位，即係黑暴啦，即係唔好再俾阿彭定康啊嗰條走狗再去點啦，基本上冇意思嘅。另外第二樣嘢啦，就係咧嗱，今次搞即係搞局啊，喺香港搞局咧，即係最大三個參與國家咧，第一一定係美國噶啦，美國。第二美國啦，第二就英國啦，英國啊下下出聲噶嘛，係咪？第三就係一定係台灣噶啦，啊蔡英文啊嗰條撲街咧，即係
佢能夠反敗為勝韓國瑜咧，都係因為香港呢個修例事件，蔡英文吃盡人血饅頭，係啦，咁跟住啦，就係啲手足咧，即係幫佢跟住去到嗰邊咧，佢又唔願意收容，咁當然即係佢自己都知道出事啦。咁佢啱啱上任啦，咁一定要有啲新搞作噶嘛。咁啦，喺民進黨啊就提出咧修訂港澳。條例第十八條定明咧政治迫害嘅庇護程序啊，係啦，咁嗱跟住啦，佢嗰個程序係個條文係點咧啊？即係大家可以睇到嗱，條例嘅原文咧，其實係因政治因素而致安全及自由受到緊急危害嘅香港或者澳門居民，得提供。必要的援助，咁跟住佢想改到咩咧？跟住因戰爭而導致流失所者，種族、宗教、性別同埋性傾向，屬特性社會團體或特定嘅政治意見離開香港或澳門，且有充分正當理由恐為受迫害，至不能。受香港或澳門之保護，或因該恐畏而不願返回香港或澳門者，得向主管機關申請庇護。啊，即係嗰個一出咗呢個條文，即係擺明咧係乜嘢咧？去為住咧，為住啊！我咁睇啊，為住國家安全法。去定立咗之後，佢哋就去接收翻咧，即係一啲之前受佢哋主使嗰班咁嘅契弟，係啦，咁啊，包括係邊個？即係第一，即係分分鐘啊黃秋生啊、黃喜啊，跟住啊邊個啊嗰、那個叫蕭若元啊。蕭若元都分分鐘會過落去，咁當然啦，肥佬禮嗰啲嗰十五個亂港啊，十五個佢喺香港就一定走唔到噶啦。咁但係蕭若元佢自己拍片都話：，喂，我翻唔到香港喎、啊，佢係咪？咁咪台灣咯，去到台灣咪用呢條條例去過咯。咁當然即係台灣成日講啊，嗰班年青人啊，即係。淨係識談政治，唔談上進啊嘛，人工又低，咁台灣咪啱曬呢班咁嘅 PK 咯，係嘛？咁但係即係嗰個高 Sir 咁樣分析，唉，即係台灣又係戇居嘅，你做咁多嘢，搞咁大個大龍鳳，你到最後你咪係中國嘅國土，你都係台灣省呀。係嘛？到最後，喂，中國國家統一，我哋國家統一，你台灣省你移民咗過去嗰啲啊，或者係做咗政治犯啊，走咗過去嗰啲，你到最後咪又係 back to 一個國安法叛國啊，全部都要坐監。所以話高 Sir 咁講，徒勞無功啊！我哋國家嘅進步喺今次嘅疫情底下。已經是傲視同群啦，跟住第二啦就是經濟實力啊，即係嗰個而家係全球第二大經濟體系，經過一個疫情之後復原，鬥復原快啊嘛，不久嘅將來將會啊超越美國，成為全球第一大國。咁跟住台灣啊，即係嗰個。台灣又點救啊？即係嗰個點救邊個鏈？曾經有預言啊，即係美國嗰邊咧有預言分析過，當如果中國啊真係攻打上去台灣啊，去即係嗰個喺美國啊嗰啲咁嘅艦隊將會全軍覆沒，好快地啊俾中國去砌低啊，而台灣將會毫無還手之力，係一啲專家去分析，唔係高 Sir 講噶，係啦，咁所以喺度都奉勸啦，即係嗰個希望大家都係和平共處，咁同埋亦都係要面對現實啊，即係嗰個台灣都係我哋中國嘅一部分，香港
一定是我哋中國的一部分，希望就係外國勢力不要再干預我哋香港，我哋香港啊係中國的香港啊，千祈即係嗰個我哋亦都係中國人，我哋有底氣、有骨氣同埋有傲氣啊！即係嗰個同埋同啲暴徒講，國安法就無論你點反對都好啦，一定要立噶啦，係啦。你喺即係我奉勸你哋就收手啊，好過就唔好再出嚟去搞事，大家和平共處，你哋安分守己，做翻一個香港嘅公民啊，即係嗰個啊，大家和平共處，攜手重建翻個社會，好冇？嗱，高時候正能量咧，今日分享到咁多，咁啊，因為唔好意思啊，因為好攰啊，咁啊，可能都冇乜啲咩 effect， 咁啊，但係即係嗰個啊，希望咧喺下週，即係嗰個喺街站見到大家，咁好啊，咁啊，記住支持高時候嗰個咧醒目選民大行動，同埋咧即係嗰個啊，都有個順便咧，我個行動裏邊都有一欄咧問你支唔支持個安法嘅，你哋可以咧即係去表態，咁跟住我亦都將會將翻個名啊聯署去俾翻嗰個啊聯盟嗰邊，咁佢哋亦都會攤人數嘅，好冇？咁啊，聽日再同大家再分享，好，拜拜。